耶穌苦口婆心再三再四喺唔同嘅時刻、唔同嘅光景去教導佢嘅門徒同埋追隨者，使佢哋明白耶穌本身所做嘅一切唔係做佢自己嘅事，而係去滿全父喺佢身上要做嘅一切。但係我哋只係睇到耶穌，睇唔到耶穌身上嘅父同佢嘅一切，因為我哋嘅睇法完全未能夠真正咁從耶穌所講所做嘅睇到天主聖父同佢同聖神係喺埋一齊。所以耶穌不斷咁預言佢嘅死、佢嘅復活、佢嘅升天，不過唔係結束，而係聖神要再次嚟到我哋嘅當中，教導我哋一切，使到我哋能夠放心，因為佢已經戰勝。但係我哋仍然咧好多疑惑、好多問題，好多時都不信，所以求主使到我哋好咁準備，讓聖神嚟到我哋嘅心中，教導我哋耶穌賞賜俾我哋嘅一切救恩。